上海仔呢，近年中意出嚟拍片鳩噏，話自己幫商安做嘢喎。睇返佢2016年嘅訪問，已經係吹水唔抹嘴噶啦。97年回歸，我已經係幫香港、幫內地做好多嘢，但係咧，我做乜嘢嘢，我有我嘅秘密，係嘛？呢樣嘢我唔方便講，係嘛？秘密？笑大人嘅口啊！呢條咁嘅屎坑蟲，做埋咁多衰嘢，梗係唔俾得人知啦。不過其實成個江湖一早通晒天噶啦。嗱，依家逐樣話俾大家知啦。佢喺澳門、大陸同香港都舐過嘢嘅。依家其實三地差佬呢都做緊嘢噶啦，準備抽決呢條咁嘅上海仔，使定囉柚入冊啦。條柒頭喺澳門呢就衰偷錢，穿賭廳嘅櫃桶底，仲舐咗單16億嘅騙案。逃犯條例如果成功收到例呢，佢實仆硬街嘅，拉佢去澳門坐硬監。喺香港條友呢就衰洗黑錢、刑恐、傷人同埋勒索，最後仲走埋佬，仲衰多條棄保潛逃。香港管黑管毒嘅差佬呢都 plan 緊個行動，拉上海仔返嚟踎監，做監等踎幾年，益咗佢添啦。喺大陸撈毒呢就最仆街噶啦，害人不淺，百硬噶啦。大陸毒案呢就判得好重，會判死刑嘅。嗱，上海仔舐咁多單大毒案，呢鋪真係死硬。嗱，條友呢熬晒底噶啦，睇到佢呢口窒窒咁喺度解話，就知佢有幾咁驚啦，係咪？冇用噶啦，死期到，等打靶啦你。條戇鳩上海仔呢，而家周圍呢，忠告佢要日日懟鐵打粉，食驚風散，打定個底先。如果唔係啊，分鐘嚇死異鄉啊！仲有啊，趁而家有得食，就要扒多兩啖飯啦。被拉之後呢，輕則咪十碌八碌咯，重嘅就要打靶。結束為禍人間嘅一生啊！上海仔咁鍾意唱歌，入冊之後咪可以日唱夜唱友誼之光，打靶前又可以唱死神來了。邊個諗過今晚會死？邊個諗過乜嘢搞到你死？生有一次總有一次會死，有朝你會死，會死。